個個都想要福，但係人生係咪一定好順暢地？所謂蒙福就係好順暢啊嘛，係咪啊？華人嘅蒙福係好順暢，但係並唔係咁樣樣，係咪啊？世界並唔係咁樣樣。喺我講道之先咧，我又好想有咗時間咧，俾我哋親愛嘅姊妹 Rebecca 有少少分享，因為其實佢嚟緊下個禮拜開始，佢會去到另一個療程嘅展開，咁都想喺開始之先咧，我哋為到親愛嘅姊妹咧有祈禱嘅時間，同埋都俾佢俾啲 update 俾大家咁樣樣，係啦，咁我都想請佢上嚟。咁然之後，我會繼續講埋呢一個福，希望今日呢個信息，讓我哋對福呢個字咧有着一個唔同嘅經歷同埋詮釋。好，多謝牧師俾我有呢個機會同大家分享。咁啱啱上個星期咧就做完呢一個嘅脊椎電療。咁呢個副作用咧令到我真係好痛，痛到我咧係夜晚黑瞓唔着嘅。咁係都幾辛苦。咁好感恩。咁個醫生咧就即係啱啱喺呢個禮拜五嗰度咧，佢就俾一個新嘅止痛藥俾我。咁呢個止痛藥咧係比較有效。咁亦都感恩個大女咧，佢係星期五surprise 我係喺 LA 飛到呢一度。咁就咁我俾到我喺呢一兩日咧有精神，可以一家人可以享受呢一個 Mother's Day Weekend 嘅。咁好感恩咧 ，Stanford 咧亦都接受咗我呢一個 clinical trial。咁嚟緊呢個星期五咧，我就會係第一次做呢個 chemo 化療嘅。咁請大家繼續為我禱告啦。咁禱告嘅係希望化療嘅藥物可以有效，亦都呢一個副作用咧係減到最少。我會進入呢一個新嘅階段，咁希望更加有從神而嚟嘅平安，同埋有信心。多謝大家嘅禱告，託住。好 ，Thank you。感謝主，我哋一齊禱告啊，好嗎？我都想喺開始之前，我按手祈禱今日。親愛主，我哋嚟到你嘅跟前，我哋將你所愛嘅女兒 Rebecca 再一次嘅提名去禱告。神啊，我哋知道唔容易啊，過去剛剛嘅禮拜佢所經歷嘅嗰種嘅痛，你最明白。我哋旁人都只能夠聽，我哋唔能夠去感受得到100%，但係我哋都知道呢個係一個唔容易嘅旅程。但係亦都感謝主你，讓佢都經過到嚟緊展開一個新嘅旅程。願望上帝你繼續恩上加恩，力上加力，讓主聖靈時刻嘅提醒 Rebecca， 無論何時何地何年何月何日，昔在今在永在嘅神都與佢同埋一齊，亦都俾能力俾佢，讓佢面對前面各樣嘅挑戰，亦都讓 Thomas 同埋兩個女兒家中各人都繼續嘅嚟到去照顧佢。我哋感謝你，讓佢有一個好嘅 helper 嚟到去幫助佢哋。求主你亦都讓我哋弟兄姊妹同心嘅繼續每一日為佢祈禱，為到我哋當中仍然喺患病裏邊嘅肢體祈禱，因為我哋呢一個係個家，讓我哋一同嘅去經歷。禱告奉主名求，阿門。祝福你，係啦。